喂，床。係點稱呼咧？上次上個禮拜有幫手過嚟執貨嘅師姐，哦，知啊，執貨師姐係咪？係執貨師姐就得啦。哦，點啊？就咁咯執貨師姐搞咩啊？話說而家我係讀電影㗎啦，咁但係學校咧就 cut 咗一科 TV production 啦，就變咗一科係教你做 YouTuber 嘅科咯。乜撚嘢啊？係啊，就係教你做 YouTuber。你邊間啊？咁撚戇鳩你都搞？咪爆啦！屌，總之就係 degree 嚟㗎，定係乜撚嘢 high 貼定 high 碟嚟。佢 cut 喂講多少少先，佢 cut 咗一科叫咩啊 TV production ？cut 咗電視製作。係啊，變咗一科教你做 YouTuber 嘅科咯。我想問邊個教咧？冇啊，就係一個老師教咯，一個本身教剪片嘅老師教咯。佢憑咩啊？之後佢每一堂由第一堂開始就一直吹奏緊小薯茄啦，即係一直喺度推介我哋睇小薯茄嘅片啦。之後今日又請咗小薯茄嘅人嚟報講 talk 啦。即係本身我對小薯茄冇乜嘢，但係個老師堂講嘅時候，搞到係正常人都會反感嘅程度咯。佢真係佢成個教學就係吹奏小薯茄。係啊，之後佢要我哋做嘅功課，即係我哋聽落咧就係佢要求我哋做嘅功課就係要拍小薯茄咁樣樣。咁我不如直接問小薯茄拎個劇本再拍翻一樣嘢咪算咯，做咩搞咁多嘢啫？首先第一樣嘢啦，教人做 YouTuber 咧已經係戇撚柒鳩㗎啦。真係啊！使乜教啫？你有部電話都可以做 YouTuber 㗎啦。啱啊，學齋嗰個咩 Bang 哥。我教你做 YouTuber，唔使講，我教你嗱，你做 YouTuber 好簡單。首先第一樣，你開 YouTube 個網先。真啊！我而家喺度正式教大家做一次 YouTuber。OK， 然之後右上角開設一個 YouTube 嘅 account。OK， 開完未？大家開咗未？開完之後登入。OK， 然之後你就可以擺你拍嗰啲膠片上去㗎啦。做完。屌，我想講一講咧。做完。咁我哋中期功課咧有題目嘅，咁佢就要拍一個叫做乜春啊？個題目就叫做放手讓愛的人去做他覺得幸福嘅事，呢個係題目。拍啲嘢翻嚟啊？係啊，佢個題目就係放手讓愛的人去做他覺得幸福的事，呢個就係個題目。咁你拍咗啲咩咧？未啊，佢就係2個禮拜前講，但係我月頭就要交啦，下個禮拜就要交啦。放開所有，我真係屌佢老母學校，彼此更自由放手。即係我哋咁讀電影啊嘛，咁我哋自然都想拍啲有電影咁嘅嘢啦。但係咧，我哋每次同個老師傾完個劇本咧，都 ban 咗晒我哋咯。即係佢要我哋就係要拍小薯茄嘅 drama 咯，我完全唔知做乜春咯。你嗰科大科係叫咩名啊？嗰科算啦 BUAF 啊。大科係即係 AF 即係咩？屌你話先。浸會電影嗰啲啊。即係其實你係想做電影嘅，點知入面就教你做 YouTuber。係啊，cut 撚咗我哋 TV 廠呢科，教我哋做 YouTuber，完全唔知做乜春。第一堂就係問每一個同學點名，之後咧就問你中意嘅 YouTuber 講3個出嚟聽下咁樣，之後就開始播翻個 YouTube channel 嘅片。即係係我哋班有人講 GFT 㗎，但係我覺得太撚柒啦，所以我冇講咗出嚟啊。嚇！師兄，你呢啲邊撚到柒啊？戇鳩啊！唔係啊，我日日上堂都帶條黑氣石㗎啦已經。我嗰日聽到有人講 GFT， 我收翻埋添啊屌！唔係你唔首先第一樣嘢，你唔好覺得睇 GFT 柒先，呢個係一個好錯嘅概念。你咁樣黐撚線，你點做 YouTuber 咁？嗱，首先第一樣嘢就係由今日開始，唔好覺得睇 GFT 柒先，呢個係最緊要嘅。唔係啊，好多人都係啊，好多人現實中咧係唔會話自己有睇台嘅。師兄啊，而家 GFT 係嗰啲上流社會有識之士睇嘅喎，平均學歷博士喎，大佬 GFT 觀眾平均學歷博士喎，你冇撚嘢啊，師兄？邊撚到柒啊？講係咁講啫。屌你嗱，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唔好覺得睇 GFT 柒先，同埋如果唔係我教你，你點會識做 YouTuber 啊？係咪先？我啱啱教完你，你而家已經識做 YouTuber 啦，係咪先？嘈啊！你幾時 DM 我哋學校？快啲過嚟講拖啦！我真係唔想再聽到小薯茄啦已經。我而家都算係你半個師傅㗎啦！你上完我堂之後，你而家識做 YouTuber 㗎啦嘛？係咪？係啊，睇 GFT 教學啊嘛。咪就係咯，搞掂㗎啦，搞掂啦，夠㗎啦。我真係完全唔知我交呢個學費做乜出。咪首先啦，好老實講啦，
嗰條友憑咩教人點做 YouTuber 都係一個問題啦，大佬。嗰條友係乜水都唔識。係學校決定嘅，係突然之間我哋呢個 sem 一開咧，先知道 TV production 呢一科斬撚咗，之後求其㧬撚咗個剪片老師嚟教我哋呢一科咯。其實老師都慘㗎。我都冇辦法相信。我冇辦法相信啊！真係。你去過你 send 個 email 去你間學校叫佢轉阿 Sir 啊？你懟我名上去啊！你有個有個建議就係將呢堂嘅導師更換成 JFT 嘅床哥。JFT 講師陳玉亮。係12年 YouTuber 經驗 ，OK， 亦都係喺曾經開過一啲 YouTuber 一啲課程，帶過 YouTuber 小組啊。係你懟我名上去，得啦！我遲啲我唔搞呢啲咩直播啊！嗱，我遲啲去教書啊！我週末英文教定中文教啊？床，但係我想講咧，我哋下年呢一科係冇噶啦。嚇！我哋最後一屆，即係我哋 BUAF 係收皮噶啦。乜撚嘢啊？係啊，即係我哋下年唔再收生噶啦。我已經係最後一屆啦，原來。收皮？係啊，收咗皮啦，因為香港電影業已經玩撚完啦。唔係，咁唔係啊，收皮咪啱咯，開一科淨係做 YouTuber 嘅。唔係電影收皮咪做 YouTuber 咯，唔係啊，呢個 YouTuber 係鋪緊路啊嘛，而家電影業收皮，電視業收皮，而家係咪做網啊嘛而家？係啊。咪咯，咪開一科直頭，開一個大 course 係 YouTuber， 係咪先？有 feel。床快啲過嚟教書啦。得㗎啦，我已經準備好啦，其實 I'm ready。你諗住點教啊？如果你過嚟，你真係諗住過嚟教書嘅話，你諗住第一堂講咩啊？我堂佢自己上 YouTube 咪得咯，你哋自己開 YouTube 睇下人哋點做啊？有 feel 有 feel。屌你教條撚啊，係咪先？係。每一堂就係 OK， 大家開個 YouTube 睇下有啲咩片 ，OK， 每人睇一個鐘，上一個鐘頭 YouTube，OK， 跟住半個鐘頭分享啱啱睇到啲乜撚嘢，收隊。有 feel 有 feel。就咁啊。好。拜拜。拜拜。屌你學條撚啊！屌你，我哋嗰陣時咩第一代 YouTuber 咁點學啫？嗰陣時都唔撚蓬勃。乜冇有得學嘅咩？要做 YouTuber，學乜鳩嘅到底？